先生買電話。係先生佢姓咧？姓林啊。咁啱啦，今日係林氏中親會本港開埠以嚟成立好多周年紀念日，姓林嘅買電話係有優惠嘅喎。咁好彩？係啊，請跟過嚟呢邊咧。歡迎光臨。買電話啫喎。哦，我哋都係賣電話嘅，因為係林氏中親嘅關係咧，我哋今日特別多人招呼你㗎。呢邊啊，林生，坐下，林生。有冇邊位 sales 招呼你㗎？冇啊，我第一次。唔緊要，我要佢哋入嚟俾你揀啦。介紹下自己。你好，我係青衣嘅。你好，我係彩虹嘅。你好，我係大埔嘅。你好，我係荃灣嘅。你好，我係柴灣嘅。柴灣。多謝老細。林生，買下隻手先啦。我買手機啫喎。呢部就係剛才你睇緊嗰部。哦。柴灣，你介紹一下。唔該。呢一部手機有最新嘅輕觸式螢幕，而且內置 WiFi 同 GPS。佢嘅影相功能仲有800萬像素嘅鏡頭添。唔知林生你有影相嘅習慣嗎？唔介意嘅，可以試下影我㗎。求下煙呢？影全身仲靚啊！唔該，你可唔可以冇喐啊？